舊事你不爭氣。這世上負能量，然後變強。當一個善良人，有時純屬取向。小陰影可惡化成殘障，自愛荒涼，永遠醫好創傷。這扭曲的宇宙為傳媒，誰有真相？都不見得心要狠。如我那樣，這種搏鬥，無人可幫你，你要倔強。如何是好？無影的血痕，要歲月去修補。或者愛未強大到空手。相信向善能變好，先吸收這世上負能量，然後變強。當一個善良人，有時純屬取向。小陰影可惡化成殘障，自愛方能永遠醫好創傷。這扭曲的宇宙為全部，誰有？都不見得心要狠，如我幫那樣想呼救嗎？無人可幫你，你要倔強。有意亦會想活上，為何善良？人若是被凌辱過，如何有肩膀？但你我要是始終無痕，亦同樣難自斷。我的影響，即使不想借用負能量，人若變強，都不要為旁人自強凌弱轉向。他怎麼欺壓你，凌遲你至愛的人，永遠找到那出口方向。前望抬望太陽，就種在下，突然下，人性本漂亮，孤軍作戰，茫茫這個我與你可唱。死神啊！死神啊！都有。點啊？8分點啊？有咩感覺？好正！我有睇㗎，我有睇啊，鯨魚啊，嗰啲好多 setting 我都知㗎。即係啲片啊嘛，啲片好多。你網癮少年嚟嘅。係啊。其實我本身想今日講話，我唔係姜同我係陳生。哦。係嘛？我都係陳生喎，咁啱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我知，我睇到。你有睇㗎？我有睇。我都網癮啊嘛。我係陳生，今日姜生叫我過嚟話，即係一定要支持你個場，因為佢有少少唔舒服，所以叫我過嚟。唔舒服？你有冇唔舒服？我冇唔舒服。係咯，我仲要繼續唱。係啊，即係呢個夢境完咗之後，翻返去演奏。我知道。同埋我都有睇到最近好紅嘅一條片係有個婚紗婚禮嗰啲嘢，所以阿根生特登叫我攞封嘢俾你。人情啊！真係有錢嘅。我唔客氣，我啱啱先行完個婚禮，你睇下我衫都未換，即刻嚟同你唱歌。阿根生話一定要轉達喺你手上。咁我哋不如玩個即場抽人情。姜生話真係有錢嘅，姜生話即係最近經濟都唔好咁樣。係啊，即係理解嘅。係咯，但係不如我哋係心意嚟嘅啫。但係不如我哋都即場刷人情。好唔好先？我哋睇下我哋嘅來賓入場嘅賓客想唔想即場刷人情？
我真係拆㗎啦，你唔介意啊？嗱，姜生俾人荷蘭銀行本票3000萬，拆哦， 10蚊。咁你又真係姜生最近都話公司不著啊。 10蚊，係啊，真係。 10蚊，得，我翻同姜生講，佢再。你學苦統請10蚊。誒，心意嚟嘅啫。心意，好啦，都多謝你。即係姜生都話，佢當年話你今晚個主題係夢啊嘛，佢都一直有一個夢想冇㗎啦，真係。冇錯。唔怪得原來你預備咗呢個，唔怪之啱啱我哋今日晏晝本來諗住話使唔使傾下講咩，佢話唔使，上到嚟搞掂。冇錯，有好多嘢想講，其中一個就係你關於夢啊嘛。係啊。姜生話一直好想聽多次當年嗰個黑白嘅夢，咁啊講一講。係啊，特登叫我再黑色啊！我哋有個口號叫咩啊？唔好搞係啊，啦。今日喺你嘅場。唔係咁多年前嘅嘢，我哋講咩啊？我哋呢個演唱會講成長 growth。冇錯。我哋已經係成長咗。好，但係我唔係我係大家好，我哋死神，好啊，唔該。講走佢。有原因嘅。講真，係點解有咩原因呢個口號？誒，咪就係好似今日你好高啊！今日同佢。係啊，我高過姜生。咁真係有咩原因嚟㗎？即係我好，其實對比起姜生，我更加中意你。中意我係啊，你有一首歌我好想唱，係佢話一定要唱好睇睇。係我嘅歌嚟。關於呢一個死神嘅呢一個歌。啊，諾貝爾好，啊咁我交俾你慢慢唱，好嘛？我睇住你。冇錯，OK。好，交俾我，我唔會辜負你嘅。好啦，交俾你。啊！但係我做嗰個新娘，唔使，我唱歌，你唱歌。我唔會反對你哋嘅。下次肯定有人係咯，嗱你唔好冇個 stand 嘢，我冇你都唔緊要。今日係嘉賓人啊真係，你想我做個嘉賓做嘅，係咯，好開心咯，好開心可以睇到我嘅歌，咁啊喺我現場有一首歌都好想唱嘅，咁但係咧死神嗰兩首歌咧，有一首我已經唱完，好想唱死神嘅另一首歌，就另一個諾貝爾啊！諾貝爾。怎
如今